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tream Heart 啊，今日帶大家嚟睇下尖沙咀海港城嘅chiikawa卡哇，首間香港官方期間限定店，係 Lico 生活百貨所舉辦㗎，同之前 Miniso 搞嘅主題發閃香港首展又係唔一樣嘅。咁我哋睇下 Lico 有啲咩日本嘅產品帶咗嚟俾我哋睇先。咁首先講返呢，其實預約券呢就係要首先上呢個 KKday 嘅 APP 入面呢撳掣搶返嚟，或者你去個網站都可以搶到嘅。咁如果你唔搶唔到嘅話呢，你就要留返喺啲有得 walk in 嘅日子呢，喺門外守候排隊。咁大家之前都應該睇到唔少新聞，求一次嗰啲啦，係咪？不過而家呢活動已經完咗啦，因為佢係4月2號至到27號嘅咋，啱啱完咗，唔緊要啦，完咗啲客量又俾人搶晒，我哋都可以照睇嘅。咁之前我去到呢，最後個限量品係得翻風獅爺嘅海鴿公仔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呢，佢入咗去 pop up store 嘅時候呢，就見到佢有好多款唔同嘅布袋啦，仲有呢個 T 啊。咁如果你係中意布袋同 T 嘅人呢，咁你就開心啦，一定買咗唔少。佢係每一款角色都有出嘅。咁另外仲有毛公仔呢，基本款啦，大家都見到兔哥都係好快就俾人買咗一大橛啦，兔，跟住其他角色啦。我覺得師傅有少少唔係好似咯，唔知點解變咗毛公仔之後呢，我就覺得栗子饅頭呢就好可愛喎。chiikawa寶寶嚟啦，跟住呢，我哋仲有啲大型少少嘅公仔，頭先嗰啲係小型嘅，平時見到嘅，今次啲係大少少嘅，即係呢個中 size 啦，可以咁講。然後仲有毛毛拖鞋，咁毛毛拖鞋就唔係我中意嗰類嚟嘅，因為我屋企係唔適合着嘅。跟住仲有呢個洗頭梳啦，我冇買到，我諗應該係洗頭嗰陣時順便按摩嗰種感覺。然後仲有呢個我覺得超靚嘅索帶水桶袋，大家睇下小圖嘅紫色真係超靚，好快就俾人買晒。然後仲有呢個小白嘅斜孭袋啦，呢個唔係呢個系列嘅帶呢，得翻幾個啫。然後睇下似嘅粉紅色啦，佢呢個粉紅係乾燥草莓色嘅喎，係粉紅珊瑚色，佢唔係 baby pink 嗰啲嚟嘅，呢個係比較容易戴上身同埋襯色嘅粉紅色嚟噶。另外仲有小白貓嘅藍色，佢係偏紫嘅。仲有呢個米黃色嘅兔哥，米黃色嘅兔哥嗱，理論上係咪兔哥係最受歡迎呢？但係呢，今次個米黃色竟然佢入面係用咗黑色鋁嘅喎，佢個鋁呢係黑色嘅，所以佢搞到呢個黑色透咗出嚟。又變咗米黃中見黑，我就覺得呢個一個點就可能係令到佢唔受歡迎咯。呢個袋同埋咧，我本身都唔中意啲袋入面係黑色嘅，啲嘢擺咗落去好似永遠都揾唔翻咁樣，要倒晒出嚟先揾到，好難睇到噶。所以我真係唔中意啲袋入面係咁深色，同埋佢又透咗出嚟啦。再加上我唔中意佢啲金屬配件呢，係冇咁實淨嘅感覺上，好似有啲廉價感，所以呢，呢個都係令到我最後冇揀到佢嘅原因。好啦，繼續睇下其他產品啦。我覺得呢個布袋真係超勁靚啊！佢嘅好處呢，就係夠輕，同埋刺繡噶，同埋佢都有每個角色出各自一款嘅袋。你睇下兔哥係芒果黃，佢啲布嗰啲顏色全部真係超級鮮豔啊！我真係好中意呢啲鮮豔嘅顏色。佢係刺繡噶，所以真係好珍貴啦。佢另外仲有
配搭到一個小襟章，都係刺繡嘅，可以布袋攞嚟用，襟章攞嚟收藏咯。好靚嘅，全部啲配色我都覺得呢個購物袋粉紅色呢個切衣都超靚啊！我覺得佢嘅好處就係輕薄，隨時帶出去用都得。但係佢嘅唔好處我都係覺得可能係佢嗰個上膊位嗰個，如果係薄得滯嘅話呢，用得多呢可能會變咗一條勒住，咁就可能呢個係佢嘅缺點。但係凡事都冇完美噶嘛，咁我就中意輕薄又有刺繡，個顏色又靚鮮艷，冇得頂啊！買。再睇下其他，仲有啲咩啊？有啲文具啊。如果大家未買嘅話呢，可以睇下有啲咩款可以再買。仲有呢個磁石鈎，我覺得呢個都好靚噶，鉸剪啊、袋仔啊、磁石夾夾啊，咩都有個。襟章套裝，仲有貼紙啦。仲有呢個雅加力筆筒，我見到呢喺文具佬度都有喎。文具佬反而係有呢個兔哥嘅，但係呢個呢度就冇咯。咁另外呢啲呢，我都喺 Donkey 度見過嘅，嗰啲印仔。呢個刺繡吊飾都好靚，仲有筆啦。呢個呢，後嚟都冇晒，呢個匙扣入面裝咗啲液體喺度嘅，有個公仔可以喺度搖，我覺得呢個真係好精美，但係都係冇晒啲主要角色，同埋後嚟都差唔多冇晒啊，俾人買晒，好誇張。仲有呢個可以除出嚟夾發夾嘅筆袋、索帶袋、勒個鞋子、貼紙。好可愛嘅呢個布袋都真係超級多袋。喺出面呢，可以有呢個打卡位影相噶。仲有另外呢，圍住個牆嘅展板都好靚噶，可以打卡。嗱，我係有收穫嘅，見唔見到我買咗啲咩啊？咁另外再落一層呢，就可以去呢個祈福區吓，祈福係啊！你買夠一個金額，佢就會俾你有呢個祈福嘅明信片卡。咁你可以喺上面寫字、畫公仔，然之後就掛上去呢棵許願樹度咯。咁我見到真係好靚，好有心機啊！大家畫得真係唔影唔得啊！我覺得呢，畫得咁靚。之後唔知道擺去邊度呢，所以我要趁呢一刻幫佢留低個倩影，大家就可以睇到真係超級靚噶，好有心思啊！大家都畫得。呢張我覺得係畫得最 sharp 嘅綠色，仲有連真身都睇唔到嘅達摩俾人搶晒。
某程度上呢，我覺得呢，睇啲商品同埋睇啲卡呢，我好似更加中意睇啲卡喎，因為更加有溫度同埋有驚喜。咁許願樹嘅隔離呢，除咗打卡位呢，仲有啲凳啊，同顏色筆啊，俾大家坐喺度寫字、畫公仔，睇下師傅打卡位，仲有呢個巨型嘅熒光幕。各位可愛嘅小宅宅，大家要記得點讚、轉發、分享、發表評論，最重要就係訂閱專頁，開啟埋小鈴鐺。多謝觀賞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